見到咧啲職員啊，都係喺度清理緊入邊積水啦，地下就放咗啲嘅沙包。頭先同負責人講過，佢哋今晚都要喺度加班，同埋都已經係要求咧商場方面咧可以安排到一啲嘅抽水機俾佢哋咧係抽走一啲嘅積水㗎。嗱，而我哋去睇睇咧呢一個溜冰場嗰邊啦，都係咧係水浸得都幾嚴重㗎。咁都係圍咗一啲嘅網啊，同埋入邊咧見到嗰個積水咧都係有大概5至6厘米咁深度啦。嗱，然後再一路行過去咧，其實而家呢一度咧上面都係不斷咧係滴緊水落嚟啦。上面天花板啊係仲未修補好，都係不斷有水係瀡落嚟。咁同埋咧睇一睇咧地下呢個水浸嘅情況有幾多咧？其實大概都係2至3厘米左右啦。咁都係好啲人都好似要我咁樣啦，間水咁樣行㗎。嗱，咁同埋現場啦，商場嗰啲職員咧都見到佢哋咧係叫一啲現場喺度湊熱鬧嘅市民咧就最好係離開啦，因為咧都係為咗安全起見。嗱，而家望過去嗰邊咧，成個地下都係積水㗎啦。咁職員咧都係喺啲扶手電梯嘅位置咧係攔住咗，就唔俾市民上嚟嘅。咁而家喺呢一度咧，好多嘅記者啊、傳媒啊，都係停留喺度咧，睇住咧現場最新嘅情況。嗱，講翻呢，大概係職員嗰方面話，商場職員方面話，夜晚大概8點幾嘅時候，係聽到突然間好大聲傾盆而落嘅水聲。咁然後咧就發現原來係喺上面美食廣場嗰層個天花咧，懷疑係受唔住個強風同埋大雨咧係破裂，咁就好多水咧係流咗入商場入邊。咁頭先我行過見到啲鋪頭都已經擺晒紙皮啊、沙包、毛巾咁樣咧，塞晒喺個門口度咧，防止啲水咧係入咗去鋪頭入邊嘅。我哋會喺度睇住最新情況，先交翻俾新聞部。好啊，唔該。我哋轉睇其他消息。多個國家嘅飛